Hello，各位你哋好，我係泰神。就算喺條街度咧，我都有啲朋友啊、街坊咧，喂泰山，哇泰山！咁我心裏面諗，泰山係嗰個喎，泰神係嗰個喎，唔緊要。泰山我都當你嗌我做泰先生，咁都係嗌我啊。咁同埋你識到個泰字已經好叻㗎啦。多謝你記得我係泰神啊。我會陸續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演出，記得欣賞。嗰下同阿媽講係有啲戰戰兢兢嘅，所以咧考演藝嗰時候咧，我係冇同阿媽商量先嘅。我話即係你考唔到咪算把啦，綠師弟，咁你咪死咗條心佢咯。你咪你攞住張 Computer N 嘅 shirt， 你咪可以去高登賣底板咯。即係原本係咁諗嘅，咁點知考下，真係收啊！賴嘢啦，真係要醜婦終須見家翁啦！真係咪同阿媽講咯？咁然後同阿媽講話，阿媽我考咗入咗，我想咁但係我要問下你，我唔知，因為我冇經濟能力，暑期工我都冇打，即係靠你㗎啦，阿媽咁樣。咁阿媽又覺得 OK， 佢講咗段説話，我係好感動。佢話佢哋個年代細個嘅時候冇得揀。仲要係女人更加冇得揀啦！你讀完小學，基本上屋企人已經要你出嚟黐膠花啊、車衫啊，就要養家啦。咁佢話而家屋企 OK， 所以有得揀。咁仲要係你話自己出聲，你自己揀嘅。跟住嗰陣時係嘅，基本上係嗰個唯一我人生裡面一件幾大嘅想自己揀嘅一件事。對上嗰次可能係啲細個嘅時候，我想買呢部遊戲機呢種揀，其實中間裡面冇嘅過程。小學、中學，我問你咪讀咩科啊？都係是但咯，人云亦云，或者佢嗰時 hit 乜嘢咪報咩咯。一個大多數大比數嘅人選擇嘅，你就係選擇嗰樣嘢，比較冇乜自己諗法。係嗰下突然間真係太想入去啦。或者真係覺得我透過戲劇、透過做演員去認識自己，或者認識表演係乜嘢呢種魅力咧，好抓我要去做呢個選擇。一路除咗去修練自己，大家即係各位師兄弟啊、同學仔啊一齊修練，都會面對畢業之後咁點咧 ？What is next step 咧？係決心要從事呢個行業啊、舞台界啊，定還是我已經試夠啦，我亦都認清咗啦。我都係做翻sales 啊，或者做保險啊，或者接手家族生意啊，咁樣都有好多同學仔有唔同嘅選擇。但係嗰刻我覺得我值得一試咯。我想自己想試下行呢條 freelance 嘅路，舞台嘅路，我因為好中意。喺學校裏面就係試到你學院派喺個教育裏面去灌輸嗰個知識啫，但係實踐啊、實戰啊呢方面，我覺得我要試咯。咁係去到係會有一段時期咧，真係窮到咧冇得俾家用啦。究竟搭巴士平啲定搭地鐵平啲？你係要計啦。啲飯盒啊，定係食麵包啊，你會計咯。你去因為叫咗八達通睇一睇，你個戶口下一次會收到錢嘅，收到張 check 嘅係幾時咁樣點樣平均分啲錢？有嗰啲咁樣嘅生活嘅，係事業係講分水嶺應該係朝聖辦公室啦。咁因為朝聖辦公室就佢出咗碟，同埋做咗廿幾場。嗰時做咗一陣之後咧，反應好好，即刻 book 場做多一陣。咁好多觀眾係睇完黐咗線嘅，好 high，好中意我哋嗰4個演員。咁 ending 所以劇團就即刻出 DVD 啦，然後賣啦。咁當然有啲人會將 DVD capture 咗擺上 YouTube 啦。所以之後嘅日子咧，喺個 YouTube 裏面咧，都會可以俾一啲冇嚟睇 live 嘅觀眾咧認識呢個舞台劇。
當然嗰陣時嘅人可能都唔知邊個係蝦頭，邊個係泰臣，呢兩個咩嚟㗎？哇！梗係舞台界嗰啲人咯。咁喺嗰陣時咧，喺舞台界別嚟講，突然間多咗好多 fans 啊！本身我哋做舞台嘅，自己都預咗係籍籍無名㗎啦嘛。即係喺個舞台上面，觀眾嚟欣賞，佢會認識嗰個角色。鞠躬 curtain call 之後，就變翻個普通嘅市民，就孭住個袋咁樣攞住罐汽水，咁就搭地鐵及搭巴士咁樣離開，一個咁樣嘅生活。但係嗰刻突然間咁好反應嘅，完場之後我哋要出面咧，同着住服裝咧，同人啲觀眾去影相喎。哇！條龍長到啊，咁我哋簽快啲咯。但係你想簽太啲，但係個個都話想同你影相喎。哦，又影相啊，係咁啊，突然間你 feel 到嗰啲觀眾咧好開心。你第一刻感覺到咧，原來我可以，或者我哋做咗一樣嘢，就係透過個表演啊，透過喜劇啊呢一種咁開心嘅氛圍咧 ，release 到觀眾嘅壓力啊、情緒啊，佢哋可以將一啲返工唔開心嘅嘢，透過個戲劇裏面咧發泄出嚟啦。係啊，嗰啲觀眾係即刻同你講。哎呀，好好睇啊！我老細咪就係咁嘅咯。係啊，公司好多呢啲咁樣嘅男女關係嘅，好混亂嘅。無啦啦，你哋做乜同我咁熟嘅咧？嗰下係好開心。你明白，終於明白一個演員嘅能力唔係去表演嘅技藝，要人哋覺得 amazing， 而係你係有能力去將觀眾嘅情緒帶佢去叫洗滌啦。洗滌佢嘅一啲煩惱啊，或者有啲戲啦，有啲戲就洗滌嘅煩惱啊，有啲戲可能會灌輸佢哋一啲正向嘅能量啊，有啲戲可能係會激發喺佢哋嘅對生命嘅意志。電影、電視、舞台，即係嗰陣時我都會覺得啊，我遊走咗呢3個方位喎，咁幾得意喎，你3棲嘅藝人。但係講真啦，去到今時今日而家。影視即係電視、電影同埋舞台，即係如果一個演員嚟講咧，已經唔止呢3個方向啦。你而家網絡啊上面都已經好多各五花八門啊、各門各路嘅形式。呢個 YouTuber 都可以係一個 artist 或者一個演員要 handle 嘅嘢啊。所以你話我3樣其實我都中意，亦都覺得。如果我要繼續行嘅話咧，亦都唔好將個視野困得太。我係舞台演員嚟㗎，我嘅祖宗就係舞台，或者我係我就係向電影發展㗎啦。我好想成為電影嘅明星。我覺得我想多方面試，因為我嘅修羅門係我喺度揾緊自己嘅可能性，同埋揾緊同觀眾嘅銜接嘅 way， 好似好哲學啊！都好似講到好大咁，其實唔知做唔做到啊嚇。但係咧，始終可能我嘅緣起都係舞台，而喺成長亦都喺舞台上面發光發亮。因為當初朝聖之前，我都仲係一個普通一個舞台演員，未開竅啊，未叮啊，係有次演下咧，或者上一啲 workshop 時候，突然間有啲嘢。明咗，通咗，好多嘢都通咗啦，成所有嘅嘢咧拍翻正，之前嘅迷失啊，之前唔明嘅嘢啊，之前好用力做戲啊，嘅嘢都通晒。所以我覺得我都會仍然對舞台一種嚮往，一種好大嘅挑戰。係啊，啱啱就幾好嘅體驗嚟嘅，接一個舞台劇《百年人海》啦 ，which 係一個教會嘅戲劇，劉松仁先生都喺裏邊做顧問。完咗之後咧，都有幾單嘢要做啊。因為我 keep 住都會有司儀啊，呢啲 annual dinner 司儀啊、婚宴司儀啊，一啲電視電影嘅配音啊，教班啦，仲有個嚟緊有個舞台劇啦，亦都有一間歷史悠久嘅學校嘅，又係嗰啲週年演出咧，又去 handle 做導演啦。咁我多咗呢2年得意㗎，我離開咗 TVB 之後咧，出嚟接其他嘢咧，多咗好多導演
或者編劇崗位嘅工作。好彩 handle 到啦嚇，亦都可以 apply 翻我以往嘅舞台嘅經驗去幫手，亦都發現咦，我變相我多咗一啲生存嘅道路咯。咁我好希望舞台界業界咧可以喺嚟緊嘅時代都會發光發亮啦。咁我就會又可以做演員啦，又可以做導演啦，又可以做編劇啦。你又同埋我都可以做 crew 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就多範數啦。慶幸啦，我都係全方位，因為我可能我以往唔係叫貪玩啦，即係好想認識多啲每一種形式嘅嘢。我都想知道，想去投入唔同嘅劇種啊，認真嘅戲，喜劇、正劇，甚至乎兒童劇。OK，MC 節目主持嗰啲乜都我都掂。係咪樣樣都好叻呢？又唔係。不過我樣樣都覺得挑戰過自己，咁亦都認識咗嗰個工種係啲乜嘢，反而多咗好多生存空間。